Yeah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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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yeah,食咗個鬧鐘，唔使再聽佢發癲，拉開窗簾，部陽光曬到我塊面。尋晚瞓得好，差唔多有8個鐘，成個人醒神晒，唔再靈魂出竅咁夢。今日唔使返，感覺好似中咗獎，成個世界即刻變得勁開朗，唔使再對住個 mon， 唔使再聽老細講，成條街任我行，今日我最大晒 yeah， 今日唔使返，快樂就係咁簡單，將所有煩惱都暫時擺埋一邊攤 yeah， 換件 T-shirt 踢住對人字拖，約班 friend 出嚟唔使諗去邊度坐，有晏晝玩到夜晚唱 K， 直落再打邊爐，時間過得特別快，因為心情特別好。今日唔使返，感覺好似中咗獎，成個世界即刻變得勁開朗，唔使再對住個 mon， 唔使再聽老細講，成條街任我行，今日我最大晒 yeah， 今日唔使返，快樂就係咁簡單，將所有煩惱都暫時擺埋一邊攤 yeah， 雖然聽日之後可能又要再循環，失眠同疲倦可能又會返嚟煩，但係至少此刻我擁有呢份悠閒，叉足電再出發，條路度行得遠啲啦。聽日嘅事聽日先算啦，最緊要係